唔知，到佢知嘅時候發生嘅時候，係已經完全發生晒啦。邊個唔傷心啊？我真係唔明白，一對唔好話個阿爸阿媽又好，家姐細妹都好，基本上係會保護大家嘅。我唔明呢個阿媽咁一流啊，咁無恥啊，可以做到咩叫做首先話個老公借翻錢俾老公，我已經覺得神奇啊！呢句説話，佢仲可以講得出嚟。第二樣嘢，咁嘅男人已經走去搞佢，走去搞個唔係啊，我想問下你哋咧，有冇爸爸喺度？其實你都係爸爸嚟㗎嘛，金吉仔。係冇錯，我係。你難唔難受？其實咧，你話你係爸爸。其實咧，我一聽到所有事情之後咧，我代入咗嗰位老公嘅身上，我真係飆晒眼淚，晴天霹靂，即係所有事情都晴天霹靂。我冇諗過一個老婆可以搞散成頭家，不特止，仲要害埋啲仔女。唔係啊，我係聽到佢嗰一剎下，佢話話乜嘢？佢話個仔個仔冇咗嗰一剎那，嗰個爸爸嘅絕望，嗰種父親嘅絕望咧，我覺得難受。唔係真係，我都好難受㗎，小圓姐姐。唔係啊，係真係好痛㗎，你知唔知啊？真係好痛㗎。嗰個阿爸。唔係，我想講咧，一個男人可以傷心到我即係講嘢心痛到揼晒地嗰種，你話咧？係啊，真係絕望，真係好痛。我唔記得匿名連上嚟啊，我落啦，拜拜。係啊，一個男人可以傷心到揼地嘅，我估計都好少啊，係咪啊？應該會比較少啲，因為男人咧比較少，真係會比較少。因為男人唔會話我好輕易咁樣去流一滴眼淚。唔係啊，小燕姐姐或者我一陣間都落線，希望咧你希望安慰下個老公，個老公真係去到底㗎啦。如果再底咧，我驚佢出事，所以咧盡量我哋做評論員又好，小燕姐姐你做主持都盡量安慰下個男士。哇！我聽到我都估唔到有啲咁嘅事情發生，呢啲我覺得做電影都做唔到出嚟啊！一流呢個女人。我再去乜嘢啊？我因為我仲有應該到可以到佢嘅，我睇下你嗰邊個。喂，倒數第一咪，係咪我啊，小圓姐姐？哦，你好啊，你係雨後彩虹啊，定係倒數第一咪啊？我係雨後彩虹，我好耐冇上你嘅咪咯。係你好啊。我今晚都忍唔到，都要加錢要上你嗰度。但係佢而家係應該係仲有幾分鐘先至到佢。嗰個女人早已有預謀㗎，同佢老公離婚啊！唉，嗰個女人我都唔知道佢有乜嘢顏面同埋有乜勇氣連上嚟上咪講。其實我好想聽佢個我就好想聽呢個父親講下嘢。冇錯，我都想。係啊，我都想聽呢個父親講嘢。呢個女人根本講嘢冇用嘅。我冇預謀嘅，點解你哋成班人都陰謀論做咩？我問你點解？你睇下呢個係咪佢嚟嘅？喂，你好啊，阿叔。呢個嘢真係垃圾嚟嘅，嗰個女嘅畜生啊！唔能夠咁講啊，死啦，又封號啦，唔好意思嚇。我認為嗰個女人早已有預謀嘅。唔能夠講呢啲㗎，如果唔係嘅話，你封咗我咧，你又聽唔到人哋嘅嘢啦。我只係為咗兩個小朋友佢哋嘅生活有保障㗎。我哋可唔可以文明用語啊？直播間嘅人。靚女，我問你一句，靚女，我問你一句，你又為咗個仔同埋個女，點解你唔將你老公離咗婚之後咧，壓嘅呢個套房嘅銀紙就俾你老公重起事業？我希望直播間咧能夠文明用語嚇，文明用語嚇。因為阿太，我想問下你啦。如果我有預謀嘅話，我有兩個小朋友同我一齊生活咧，阿叔啊。阿太，點解你仲可以講到啲咁嘅説話嘅？咩叫做為你啲仔女啊？你好似按咗層樓俾嗰個男人喎，你唔係按咗層樓去做啲乜嘢喎？你俾咗嗰個男人喎，然後話俾佢投資喎，投資完之後咧，有一日翻到屋企見到啲咁嘅事情發生喎，然後你仲要幫佢掩護，即係維護嗰個男人。投資係會有回報噶嘛？你知道嘛？因為驚有80萬唔見埋喎。冇嘢做之後，佢就喺屋企。就咁你兩步都錯咗啊！你又知男人嘅心聲係乜嘢？匿名小姐，我想問下你，匿名小姐，我想問下你一句，你回報啲乜嘢俾你啲仔女？係咯。我好想問㗎，
我好想問一樣嘢，你又知道你話知道個男人瞓喺度唔喐，你個前任老公，但係你又知道呢個男朋友投資有道嘅喎，點解你會咁清楚嘅？你雙標啊，姐姐。咁但係人哋係有好有做生意頭腦噶嘛，再問你啊，生意都呢筆錢唔係你㗎，次就唔得咧。而且亞洲間屋對我老公嚟講，我仲要想講咧，水車薪，佢嘅阿無恥啊，阿無恥啊，阿無恥啊，匿名，我想同你講咧，我好想講咧，呢筆錢更加唔係你㗎，唔係你想借俾邊個就借俾邊個啊！你老公而家上咗嚟㗎，我唔該你清清楚楚。倒數第一咪係邊個嚟㗎？啊，你知為啦。思源姐姐係我。佢連翻上嚟啊！老公，唔好叫人哋做老公啦，你陀衰人啊！阿芳啊，我50歲未到就白頭人送黑頭人，我好哥哥，你唔使哥哥你慢慢嚟，哥哥你慢慢嚟。我都未見佢翻到大學，佢就冇咗啦，我自己接受唔到啊！哥哥，我哋冷靜啲。你慢慢聽，你講啊。慢慢講。你都睇過佢嘅遺書啊？佢係一定要將阿玉婷接翻屋企，唔可以俾你去見。佢話佢犯咗法，佢對唔住我，對唔住社會。小燕姐姐啊，我仔平時好乖㗎，我冇啦，繼續講落去。你等先啊！平復下心情，哥哥，平復下心情。佢話佢好乖係咪啊？佢寫得個呢咁一個嘢，嗰啲字出嚟就已經係好乖啦。哦，佢話自己有。你嘅意思即係話咧，佢話佢對唔住社會。我平復下心情啦。啊。好得。我接到通知嗰陣時咧，我睇到個仔，佢彈喺嘆血嗰度咧，面目全非。嗰啲情景我而家仲記住。我好掛住個仔啊！我每日晚都攬住佢部手機同佢相啊，我先瞓得着。阿芳，我希望你唔好再打攪我哋，以後都冇嚟啫。唔想見到你。老公，對唔住啊，老公，對唔住啊，老公，我錯，我真係錯，你可唔可以原諒我？我真係，千祈唔好原諒。千祈唔好原諒你咁賤啊！走咗啦，我都接受唔到。小雨我落去先，你知唔知道？小雨我落去先。等先，平靜下情緒先，平靜一下情緒先啊！唔係我拎啊，唔係，我真係咳㗎。我攞去先，我攞去先。好過㗎，你以為啊？嚟，都關鍵靜靜啲走啊！我好想去做乜嘢啊？邊走啊？你唔係人嚟㗎，你真係唔係人嚟㗎。你停止下先啦。我攞去先。呢位哥哥仔，我想同你講咧，我明啊，個心好痛，即係呢啲事情咧，我相信寧願自己有事都好過信任何人有事，但係事情會過去嘅。唔係啊，第一咧係因為嗰個姐姐愧疚，第二咧我哋直播間咧嗰啲人咧，佢有人心，因為佢哋都係父母。第三咧就係呢個父親，因為佢係一個父親，佢面對唔到佢嘅孩子嘅離去。所以佢冇人接受得到嘅，隻問題啊，絕對冇人接受得到嘅。真係好痛，好痛！我作為人哋阿爸，我都知道嘅。我即係講句啦，你呢個女人咧，你唔好上嚟啦，你唔好翻嚟啦。你如果你真係想你老公好嘅，你就唔好出現啦，你唔好再提起啦。你一見你嘅時候，你就會勾起好多往事噶啦。你俾你老公可以冷靜啲。自己靜啲揾地方急埋，陽光都唔好見。係啊，呢位哥哥，你盡量都遠離啦。你有乜資格介紹個女啊？唔通我唔掛住嘅咩？你好有乜嘢事啊？講粗口對你㗎，真係話俾你聽。日都食藥啊！我拜託你，唔該你。你有乜資格啊？你有乜資格做老母啊？關你乜嘢事啊？唔係啊，佢係點樣啊？阿爸爸佢係你個太太係。唔係你個女兒係點樣啊？我哋可唔可以冷靜少少去講下佢嘅近況咧？而家個女日日都喺間房度，唔肯出嚟，冇咁容易接受嘅陰影啊！好難忘記嘅陰影啊，小雨。差唔多啊，
隔兩三日先食一次嘢，我都唔知點勸佢。然之後咧，時間啦，用時間沖淡啦，即係最好咧，最好就係佢個老母永遠唔能夠有佢出現，永遠唔能夠聽到佢把聲，咁咧就可能容易忘記啲。有聽到佢把聲，見到佢有得沖一次涼啊，成日都去沖涼。冇用啊！阿哥哥唔好意思啊，我閉咗你咪。等下先，因為佢控制唔到情緒。好難控制啲情緒㗎。送首歌俾你啊，哥哥。好難接受得到㗎，小遠隻咁。我送首歌俾你哋知啊，然之後咧，你哋聽完呢首歌先啦，因為呢個父親。我送一首父親俾你啊！我哋幫我哋第一波父親加油啊！原來父親真係好唔容易嘅喎。直到長大以後才懂得你啊，失子之痛有邊個知？邊個唔真㗎啦？只有父親知嘅啫。唔係啊，以後其實我明呢個父親係點解咁痛，最主要原因咧係因為好多事情唔知，但係突然間知嘅時候咧係一件兩件三件。唔好意思，因為我要開大個音樂聲啊。有預謀咯。係啊，一次過爆晒出嚟嗰種承受唔到啊！真係突然間，明啊，我真係知啊，真係累得突然啊嘛！聽完呢首歌先啊，你睇下，父親已老去，但係自己嘅孩兒已不在啊！我啱先聽到呢個父親講咗一個好感觸嘅話，佢話。我40幾歲，我就白頭人送黑頭人，我都冇睇得切佢上大學。佢竟然講咗一句，佢呢個小朋友其實家教都幾好，因為佢話佢對唔住社會。佢話佢仲講咗句話，佢自己犯咗法啊，咁樣講咗句。我對唔住哥哥，對唔住個女，但係老公玉婷都係我個女嚟㗎，我都好想見佢。你對唔住所有天下嗰啲人，唔止話對唔住你個仔，唔好意思，我封咗嗰個媽咪嘅咪，因為我想送首歌俾你哋聽聽。從前一樣見你溫可是你不在我身旁，托清風捎去安康。喂，我係聽到你講嘢嘅，點樣咧？哎呀，我練咗，我啱先係咁嘅。我自己作為一個父親，其實我加班今晚都加班得幾夜嘅，跟住飯都未食就湊住仔女啊，即係做完作業先，嗰種感覺，我啱啱先落去煮咗個飯食，我真係啱啱放喺度，都未食兩啖，我就聽到個父親上嚟。其實我自己都多少忍唔住，係真係忍唔住，我直接我依家去喺間屋揾咗一間空嘅房，加咗價我都會上嚟。哇！我覺得我都頂唔住。點解？真係頂唔住，呢個真係唔係人嚟嘅。聽到就所有天下人都係頂唔住，所有聽到嘅啫。真係，我即係我關注咗小燕姐姐都有一段時間，即係平時都仲忍得住，加上呢個根本唔係人嘅，係唔係人嘅都。畜生都不如嘅真係。呢個唔得，我要放你落去啦。第一唔能夠講呢兩句話，我要先放咗你落去先，因為佢等下我封號嘅。嗱，你等下再連上嚟嚇，如果唔係嘅話，我會封。
嗰個人係嗰個唔人係能夠講個畜乜嘢嚇，唔能夠講呢句話，因為咧抖音已經警告咗我一次。雖然佢真係不如，唔知道佢點去諗㗎，點去有得咁嘅女人？我能為你做些什麼？微不足道的關係，收下吧。謝謝你做的一切，雙手撐起我們的家，總是竭盡所有，把最好的給我。姐姐俾我想同個爸爸講兩句嘢。你等佢平復少少先啦，因為我封咗佢哋兩個嘅號，因為咧我等下會俾人哋 cut 落去。講真嘅，因為但係佢係咪聽緊㗎都？佢而家封咗佢兩個嘅咪。係，唔緊要，我照講啦。呢位爸爸，咁咧我想講，我落線啦。咁我其實係一個小人物嚟嘅，但係咧我冇匿名㗎。如果咧你真係想揾人傾偈，或者有咩需要幫助嘅話咧，我24小時會等你電話，或者等你嘅信息。我可以無任歡迎，可以聽你電話，或者真係有咩需要幫忙，你可以直接聯繫我㗎。我冇匿名㗎。我唔講啦，小姐姐，我落線俾其他人佢講啦，唔該晒。記得啦，呢位爸爸，我敬佩你㗎。其實我都好敬佩。嗱，咁如果你金吉仔你要落去係咪？係啊，我俾其他人上嚟啦。其實講嘅嘢我都講唔到啦，只係如果呢位爸爸有需要揾我，好難忘記嗰件事嘅。關注我啊！我24小時我都可以同你傾偈㗎，冇問題。或者有咩需要幫助，略盡綿力嘅話，幫到手你可以直接揾我。唔該，姐姐，我走啊，唔該。送首歌俾你啊！又係我嗱，首先咧，大家上嚟停一停先。首先大家上嚟啊，一直鬧個女嘅冇用嘅，呢啲人鬧唔醒啊，浪費口水。而家解決問題。冇鬧佢啊，冇鬧佢。唔係，而家停一停，而家解決問題啊。首先啦，叫一個哥哥仔啦，帶個女去睇一睇嗰啲咩心啊理然之後點樣教佢，即係由陰影中走出嚟。嗰個所謂嘅老母咧，就千祈唔好走翻去刺激你個女啦，冇見啦啲人。我已經將佢哋我取消佢哋嘅靜音啊！我而家電話都唔好打翻去啊！聽到你把聲都煩啊！我取消你哋嘅靜音啊！小袁，個啲咁樣嘅問題有排都走唔出㗎，我40年都未走得出嚟啊！我都已經40年啦，都未走得出嚟啊！呢個雖然你哋話10幾20年夫妻嘅，但係呢咁樣千祈唔好做夫妻嘅，你走你個法律行動去追究呢個女㗎啦。直頭係起訴佢。呢個爸爸你好啊，爸爸，即係我唔叫你一聲阿叔啦，我專稱你一聲爸爸啦。我同阿芳結婚咗21年㗎啦。你睇養到個仔話過多幾年大四方冇啊，再過多幾年啦，成家立室㗎啦喎，而家冇咗啦，真係。走法律途徑起訴佢啦，阿哥哥。你話乜嘢啊，哥哥？我自己都晚晚都瞓唔着㗎，我都係成日揸住個手機佢。冇乜嘢瞓有覺嘅，哥哥，你放心，你聽佢講埋先啦，哥哥。中淡啦。你聽佢講埋先，你講啊，爸爸。個女又搞成咁，我成日都去安慰個女嘅，佢好似覺得成日都覺得自己好污糟咁。咁你個女有冇姑姐之類嘅人？即係有冇姑姐揾個女性揾個？唔係，我唔知道你喺邊個地方你可以私聊我嘅。其實咧，我翻到廣東咧，我可以去探下你哋啊，或者係我請你哋食餐飯啊。我哋可以做個朋友啊，都得嘅。呢個爸爸。嗱，我講，多謝阿小姐。嗱，你個女有冇姑姐或者即係佢比較信任嘅女性嘅親戚啊？叫佢走過去陪你個女傾下偈，開解下佢。因為你個女而家咧，佢心理好抗拒男人嘅。佢而家都成日鎖住道門，街門唔出噶啦。我想帶佢出街，佢都唔制。揾個親戚，女性嘅親戚信得過嘅，開解下佢。我有揾過，唔肯見，邊個都唔肯見。我哋而家就半個鐘頭準時出嚟沖涼。
跟住或者等小圓圓翻嚟嘅陣時，小圓圓去。我一定要睇住個女㗎，如果佢有咩冬瓜豆腐，我仲慘啊！小圓姐姐啊，你喺度，而家翻到廣東啊，去佢度啦。如果翻到廣東嘅話咧，我探你，我請你食飯啦，哥哥請你同埋個女女食飯啦。如果你願意，我求下你，我求下你啦，好唔好啊？我求下你俾我見下佢好唔好啊？我求下你冇出聲啦，第一咪。你不如咁樣啦，呢個媽咪，不如咁樣啦，你不如俾啲時間去沖淡啊，俾啲時間去俾爸爸啦同埋女女沖淡啊。但係嗰個係我個女嚟嘅，嗰個係你個女，我都掛住佢，我都好想見佢㗎。我而家冇個仔，我唔想見佢沖買啊！我同你結婚咁多年啦，我一直將你抱喺個手入邊啊！但你咧，你睇我生意出現咗啲咁多問題，你就呃我去假離婚，你背住我去勾搭第二嘅男人啊！早已有你仲俾個男人侵犯個女啊！你仲係人嚟㗎！你未有離婚已經勾搭上咗啦！我冇啦，我唔知道佢會咁樣對我哋個女㗎。嗰個係我哋個女嚟㗎。我10月懷胎，我錫佢仲多過錫我，你知唔知道啊？你點錫佢啊？係我命根嚟㗎，我唔知道嗰個男嘅會咁樣。如果我知道佢會咁樣，我殺咗佢，我都唔。你唔好講呢啲咁瘋狂嘅嘢。你殺咗你唔好殺佢。你唔好瘋狂嘅嘢。你仲叫個女去沖涼？你唔好講咁瘋狂嘅嘢。女俾人欺負嘅情況，唔好講啲咁瘋狂嘅嘢，我哋要注意下，唔好影響社會嘅形象。你早已就報咗案啦，點解你就唔叫人哋唔好報案啦？仲叫人哋唔好講啊？你點錫個女啊？我仲要唔攞80萬？發生都已經發生咗，我仲可以點樣？我問你。倒數第一咪。唔通我連嗰個80萬都唔要咩？倒數第一咪。我情願唔要100萬，我都唔要報案。你個80萬就揾得翻嚟啊！倒數第一咪你好。如果我攞得翻嚟，我照樣可以去叫母子叔叔拉佢。80萬仲要，定係個仔女仲要？80萬仲要定個仔女仲要？我情願唔攞個80萬，我都要報母子叔叔。我想講一句啦，嗱，我覺得咧，一個曾經做過大生意嘅男人，千祈唔好提尾。佢有呢個能力，做咁大生意蝕咁多錢，都有呢個能力揾翻嚟，只不過係需要時間去緩衝。我都覺得係啊。但係你爭咁多錢啊！你先渡過而家嘅難關先再講啦。佢爭咁多錢，嗰80萬根本都唔夠嘅，杯水車薪。你知唔知啊？邊生一個？嗰隻咁嘅女人早已有預謀㗎啦。倒數第一咪你好啊！人嘅女人。倒數第一咪你好啊！都仲話老公前老公後，叫人哋啲。唔知你有乜嘢用你咁叫？我想問一下喎，嗰個男人欺負咗你個女之，全部封晒，全部封晒，唔係閉咗咪。你講多2句即刻封呢個哥哥。唔夠膽講嘢係咪啊？唔係。平靜啲咯，等個爸爸上嚟咯，我都想同佢講2句嘢。封晒佢哋全部。自己啱先都啫，講翻啲正常話題先，等佢哋翻嚟先咯。我做個廣告先好唔好？如果費事全部封，你講多2句佢即刻封。我等下你好唔好？我閉咗你咪。OK。直播間嘅朋友仔有冇人買膠原蛋白呔啊？我啱先咧就賣咗10份。